我咧先咧就撳熱啲水，呢度係啲水嚟嘅，我就撳熱咗佢。咁咧通常咧，我一定要飲呢啲而家最新嘅啦，桔仔茶，茶普洱嚟嘅，一啲茶葉咧，同埋啲桔咧嚇低咗落去度。因為第一個咧一定唔得嘅，因為佢有塵啊，同埋曬過啊，污糟嘛。咁我啲滾水第一個淨佢乜嘢都冇噶啦，就好乾淨嘅。咁咧，通常咧就要焗一焗佢，等佢出味。嚇，咁而家都話差唔多噶啦嚇。咁我咧就一定要落啲靚嘅蜜糖，攪勻咗佢。嗱，咁我就完成咗我呢一杯養命嘅、養生嘅普洱茶。嗱，你試下先啦，因為咧蜜糖咧就好養生嘅，同埋咧即係嗰啲免疫力嘅好強嘅，所以我呢幾十年嚟係冇乜特別，真係睇住噶啦，冇乜特別病嘅。哦，OK，係即係我好少睇醫生嘅，真係佢個免疫力好強。咁神咁啊，要試一試先。你試下啦，我飲咗幾廿年㗎啦，咩茶都唔飲得㗎。喂，OK 喎。